69.9萬啊，可以買到一個大2房2廁，仲會有埋一個 office space 嘅一個嘅空間啊。始終喺呢一區咧，佢係真係好有競爭力，所以咧易買易賣啦，唔使講都知道咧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嘅。冇錯，側邊啫仲有位可以擺梳妝台添，有一個嘅書房嘅位置喺度，仲要係唔細嘅喎。69.9萬，你覺得今時今日喺 Richmond 可以買到啲乜嘢咧？如果我話俾你知呢個價錢咧，可以買到一個942尺2房2廁，仲要有埋一個獨立嘅 private office， 仲要唔係舊樓喎，12年樓齡左右啫。咁今次呢個屋主咧都係將間屋交俾我哋啦，咁亦都係我負責去做 staging 嘅。咁我哋要即刻要睇睇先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今次介紹呢個新掛牌 listing 咧，位置喺9388 Auckland Road 嘅。location 咧就喺 Richmond 嘅 Walmart 附近啊，非常之有名。平時 local 咧係會叫佢做 Alexandra District 嘅。而呢一度咧係一個好受歡迎嘅住宅區啦。而我哋呢一棟樓 Omega 咧就係其中一棟非常受歡迎嘅，因為咧佢嘅發展商咧係 Concord Pacific 名發展商打造嘅。而呢度咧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位置啊。首先啊，行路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附近一個大嘅 mall Central at Garden City。喺裏面咧有 Walmart 啦，有唔同嘅餐廳啦，有銀行啊、咖啡店啊，各種生活嘅服務咧應有盡有啊！你唔需要特登揸車出去買嘢咧，喺附近咧已經有晒㗎啦。咁附近咧亦都會有一個公園 Alexandra Neighborhood Park 嘅，包括咧有小朋友嘅遊樂場啦，亦都有籃球場啊、乒乓球啊，或者係社區嘅花園等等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呢個屋苑亦都有唔少嘅會所設施，陣間再帶大家去睇睇嘅。而我哋個零月前好似都嚟過呢個屋苑拍嘢喎。冇錯啦！如果咧有留意開我哋嘅片嘅朋友們咧，都似曾相識㗎啦。Omega 呢度咧，我哋應該係大約係個零月前咧就有另外一個嘅 listing 嘅，咁但係嗰陣時好快就賣咗啦。仲要係咧，我呢個客咧佢都係咧攞嚟 upsize 嘅，即係一房咧就換大咗去咗呢一個嘅 townhouse， 從而咧其實係可以想像到咧好多嘅業主們啦，佢放售咧其實咧易放賣嘅。而買咧亦都好啱啊，因為始終喺呢一區咧，佢係真係好有競爭力，所以咧易買易賣啦，變咗咧好多嘅，譬如話係年青人啊，佢哋上車第一間屋咧，攞嚟做一個跳板，你第時都想換大啲㗎，想換 townhouse 再上到去 single house 㗎，咁樣嘅話咧就更加好跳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我成日同我啲買家們講咧係好重要嘅。揀樓嘅時候一定要揀有質素嘅，喺區裏面咧係 sought after 嘅，大家都喜歡嘅。咁你第時賣咧都比較方便啦。嚟到我哋呢個413號單位咧，首先睇一睇佢個 living room 先啦。由於咧，因為我哋係向南啦，同埋咧我哋係頂層嘅關係啦，採光係非常之好啊！啲陽光咧啱啱可以射到入嚟個屋度咧，亦都係特別光猛啦。再加埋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個樓底係夠高啊，9尺樓底高嘅呢一類型比較橫啲、比較闊啲嘅積嘅話，好多時候咧都有好多嘅 drop ceiling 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度咧 drop ceiling 係非常之少。淨係得呢一個位置係有嘅啫，上面都係做翻啲管道。By the way， 想同大家講一講喎，呢一啲嘅出風口位咧係冷暖氣嘅出風口，咁所以咧我哋呢棟樓咧係有冷氣嘅。呢一樣嘢都可以係話點解我哋呢一棟樓 Omega 咧咁受買家們歡迎嘅其中一個 reason 嚟嘅。咁嚟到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啊，佢呢個飯廳嘅 size 其實同客廳其實係1比1嘅，同埋咧而家擺咗4人台啦，但我覺得擺咗6人台都綽綽有餘啊！我哋嚟到廚房位置啦，咁呢個廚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可以見到咧呢個 counter top 咧係非常之長嘅個長度。而家擺咗2張吧凳啦，其實我覺得擺4張都非常之夠位嘅。同埋咧，佢見到呢個櫥櫃嘅設計就係一貫Concord 嘅特色啦，咁佢嘅雪櫃啊都會做晒標煙嘅，咁係非常之簡潔啦，同埋好 modern 嘅。講到呢個廚房咧，我喜歡佢咧有幾大嘅因素啊。第一大咧就係佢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啦。大家都知道嘅啦 ，U 型廚房咧一般嚟講咧，佢需要個 counter top 咧嗰個嘅空間比較多，咁但係佢亦都可以擺到同埋好夠闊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好用嘅。再加埋咧呢個廚房咧嗰啲櫥櫃一睇就知道咧就係 Concord style 嘅 cabinet 上面有呢一種嘅 display 嘅 area 啦，咁同埋佢嘅 backsplash 咧做咗一隻仿雲石嘅一種 backsplash 嘅，咁呢一種都可以係好標誌性嘅。再加埋咧就係Concord 咧，佢哋都特別喜歡咧，係做呢一種嘅
Lazy Susan 嘅。咁樣擺嘢咧就特別方便，啲煲餐啊放晒喺裏面咧都唔怕咧係要伸入去攞嘅，咁啊呢一樣嘢係抵讚嘅。再加埋啦，佢成個 ambience 都好好啦，即係我覺得就係佢裝咗呢一啲嘅 LED 燈喺度啦，唔會話太光殘好似射住咁，但係咧亦都好有溫馨嘅感覺嘅。咁啊講埋我哋個爐頭啦，咁啊大家華人咧都喜歡咧就係明火煮食㗎啦。咁我哋用天然氣明火煮食5爐頭嘅，咁啊一個大嘅煲咧可以擺喺度咧就攞嚟煲湯，其他咧炒菜啊咁啊就係放喺側邊啦。牌子咧都係用翻 Bloomberg 嘅，下低呢一個嘅焗爐都亦都係一樣啦。帶大家睇一睇主人房先啦，14尺乘以11尺啊，其實都唔使講都知道咧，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嘅。冇錯，側邊咧仲有位可以擺梳妝台添，同埋間房咧仲會對住一個好大嘅電視牆啦，可以擺一部好大嘅電視。可以咁話下，而家咧睇兩房單位咧越嚟越少，即係買少見少咧，係主人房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噶啦。同埋呢個主人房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 walk-in closet，都做晒櫃俾你嘅，咁咧就可以擺晒袋啊，擺啲衫啊，就非常方便啦。咦，側邊咧仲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喎，可以放下啲 linen 啊，或者係放下啲樽啊，平時用嗰啲洗髮水啊、護髮素啊嗰啲可以擺晒喺呢度啊。而家就睇埋主人房嘅洗手間先啦，又係嗰句入到嚟咧，又會睇到一啲 Concord style 嘅嘢。通常咧 Concord 咧都會配置咧呢一種嘅 medicine cabinet 啦，就會有埋呢啲 undermount 嘅燈喺度啦，咁所以而家會比較係柔和少少嘅燈光，咁亦都可以照得好清楚啦，即係去刷牙洗面嘅時候。咁啊後面咧亦都會有一個嘅 shower 喺度嘅。睇埋個客房先啦，客房嘅尺寸咧就12尺乘以10尺嘅。可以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啊！我哋而家 staging 放咗一張 single 嘅啫。咁但係啊，如果譬如話假設咧，可能你間房係小朋友住嘅，可以放一張 single 啦，拍埋牆嗰度，跟住之後咧放一張大啲嘅書台俾小朋友咧攞嚟做功課用，都係 fit 晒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做一個 queen size 床咧，仲放喺中間，咁側邊2個床頭櫃咧都好夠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呢一個客房嘅衣櫃咧都夠晒大嘅，一個 built-in 衣櫃裏面咧都好闊下嘅。通常如果買一間1房又好2房冇釘嘅話咧，特登要揾一間房嚟做書房咧，又好似嘥咗少少喎。咁但係呢一間屋咧就冇問題啦。點解？因為有一個嘅書房嘅位置喺度，仲要係唔細嘅喎，放一張書台或者電腦台喺度，綽綽有餘。側邊亦都可以放埋啲書架。咁所以咧，我認為呢一個位咧喺呢間屋裏面咧都係一個非常之 function 嘅位嚟嘅。門口位咧都非常之寬闊啦，咁啊側邊仲有一個嘅客廁喺度嘅。呢度嘅設施咧，包括咧有前台 concierge 服務啦，一入嚟咧就有一個前台喺度 greet 你噶啦。再加埋咧佢嘅會所設施咧，有 gym 啦，有 party room 啦，乒乓球室啦，仲有一啲小朋友嘅玩嘅空間。管理費咧每個月咧就719蚊，包括管理啦、會所設施啦、園藝啦、鏟雪等等啦，亦都會包埋佢嘅明火煮食天然氣啦、熱水啦，同埋一大部分嘅冷暖氣嘅。我問過屋主噶啦，佢哋咧平時冷暖氣都係長開嘅，而每一期嘅 BC Hydro 咧只需要60-70蚊左右嘅。而個單位咧就係包1個車位嘅，69萬9啊！呢個喺而家 Richmond 咧，可能係講緊買到一啲1房加釘嘅單位嘅價錢，可以買到一個2房係大2房2廁，仲會有埋一個 office space 嘅一個嘅空間啊。係啦，同埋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冇樓嘅朋友可以第一次買樓嘅一個 option 咯，係一個入門價同埋空間都好好用。再加埋咧，佢係向東南、頂層、高樓底，仲要有冷氣嘅。至少可能2口子住嘅時候住得舒服，或者生1個小朋友嘅時候，其實都夠晒住嘅。咁啊之後如果再生多啲啦，咁啊到時咧就可以換大啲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 ，Open House 嘅資訊就喺下面啦。歡迎大家咧過嚟探我哋睇一睇呢間屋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 Open House 嚟唔到，亦都可以同我哋私信啦，我哋 send 更加多資料俾你，同埋幫你約一個 private showing 嘅。唔中意我哋頻道就記得要 CLSS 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